如果人生係一場旅程，每個女仔都會經過呢個站。目光，着一條人哋話靚嘅裙，化一個流行嘅妝，行一條人哋想我行嘅路，追逐旁人認同，直到有日發現我漂浮響世界裏面。呢一度只有我，深呼吸一口氣，要放低人哋嘅目光，做返自己，先可以見到自己嘅光芒，俾自己輕裝上陣，輕盈卻更有份量。謝謝你看見我，用最開心嘅心情行每一日嘅路。每朝輕裝上陣 ，Special K。